大家經驗唔係咁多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巴基之星咧就漏閘啊，前面快嘅馬內蘭位置秘密武器，中間迎進啊，咁再數出去大外檔兄弟紅，中間紅帽當旺財，出邊可人兒紫色衫嘅，中間紅衫正本紅心同埋阿凡達，咁啊最出嗰邊啊，仲有隻蓋世之寶啊，後一層嘅馬咧仲見到海翡翠啦，咁啊黃衫藍帽響出邊嘅。 再見到內欄位置吉利馬王，中間自由雲啊，尾生幸運神區，尾以天膽搖搖包尾咧就嗰隻巴基之星嚟㗎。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入直路啦，前面放出嚟嘅馬有兄弟紅響入邊，出邊就可人兒兩隻馬拍住嚟放嘅。第3位當旺財內欄第4呢，咁啊仲有迎進啦，秘密武器燉後咗一層喎，咁啊粉紅袖咧響內欄嗰隻啊。再見到中檔位置仲有阿凡達，最出嗰邊呢就海翡翠追緊，鬥到嚟最後300米埋邊兄弟紅，鬥緊就係可人兒，再後邊嘅馬仲有阿凡達上緊，咁啊仲有秘密武器粉紅袖嘅，出邊追啲呢就係嗰隻咧阿凡達，最外檔啊就係呢隻巴基之星上緊嚟，最後100米巴基之星大外檔逢馬過馬已經係湧咗上嚟過晒㗎啦，跑第2名嘅馬兄弟紅可人兒，咁啊第4名係秘密武器啊，咁啊結果呢隻巴基之星真係殺得晒啊，出閘係慢，亦都預咗。 咁啊，都係好有慢勁嘅馬，過往試就亦都顯示過㗎啦。咁啊，但係 A 加3欄大外檔縮後邊脱節包尾，逢馬過馬，可能真係好勁啊！第2呢，兄弟。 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飛雪神驅慢咗啊，前面快㗎嘛，外邊勁大威猛走上去啊，中間綠衫浪漫戰神，紅衫粉紅帽咧，咁啊亦都有呢隻三江飛輪啊，第4位啦，外邊啊魅力之耀啦，內欄第5黃帽安可啊，中間紅衫咁啊粉紅帽咧，仲有君子傳承，外邊走咗上去嘅馬咧，有青雲龍區揀馬之王啊，內欄尾5發財先鋒啊，後邊嗰4匹馬愛心神驅、唯美主義、飛雪神驅啊，暫時殿後係藍衫嗰隻天象龍驅嚟㗎。 好啦，接近1400米嘅段處跑對面直路啦，放咗出嚟跑嘅馬呢係嗰隻勁大威猛嚟嘅，咁啊見到外邊啊青雲龍驅上去，中間夾住三江飛輪啊，直情放埋出嚟添啊，跟住個第4位有浪漫戰神啊，第5位外邊揀馬之王啊，內欄第6黃帽安可啦，中間第7位仲有魅力之耀啊，後邊嘅馬君子傳承、發財先鋒啊，再後邊嘅4匹馬分別有愛心神驅、飛雪神驅、尾嘅唯美主義啊，大道後嗰隻天象龍驅藍衫嗰匹嚟㗎。 好啦，過咗呢個1000米嘅段處咯，前面呢就三江飛輪呢放咗出嚟跑嘅，外邊呢青雲龍驅啦，第3位跟翻住先，內欄有勁大威猛啊，外邊第4綠衫啊浪漫戰神，出邊第5揀馬之王，中間第6魅力之耀，內欄第7黃帽有安可啊，後邊嘅馬啦，中檔紅衫粉紅帽就君子傳承啊，再後邊嘅5匹馬發財先鋒啦，愛心神驅啦，掟到最出係飛雪神驅啊，尾以唯美主義，藍衫呢暫時殿後係天象龍驅亦都要攞埋出去，最出嚟衝㗎啦！好啦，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青雲龍驅走甩1個身位，浪漫戰神率先上嚟挑戰啊！咁啊，再見到中檔位置，君子傳承上緊啦，外邊呢仲有愛心神驅啦，最出天象龍驅上緊嚟啊！最後200米到啦，咁啊透出嘅嘛係愛心神驅，但係呢個時候天象龍驅冚咗上嚟，入邊仲有君子傳承，內欄嗰邊呢就係呢隻發財先鋒，最後100米到天象龍驅由個包尾嘅位置大外檔冚晒，跑第2名係愛心神驅，第3名呢君子。